開始，你叫咩名啊？你講下，我講咩？你估下。我唔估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角色扮演，你要做一啲好特別嘅表情。好啦，開始啦喎！有一日啦，你行街啦，見到嚿屎喎，跟住之後咧，差啲踩中佢喎，跟住之後咧，聞到好大陣味啦，跟住之後咧，行過咗去咯喎，跟住之後行啦，你翻學咯喎，跟住點知塞車喎，屌！跟住之後咧，好啦，你唯有即係冇得搭巴士啦，就走去搭地鐵啦。點知係咁，有個乞兒拉住你喎，佢係咁問你攞錢喎。走開啦！跟住之後佢話唔好啦，唔好啦咁樣喎。我冇錢啊！好啦，咁佢知道你冇錢之後咧，就印咗你一腳咯喎。屌！跟住之後咧，好啦，你終於可以去搭地鐵咯。好啦，翻到去啦，點知咧你已經遲咗成3個鐘咯喎。跟住之後，你遲咗3個鐘啦，跟住你老師咧就問你點解遲到咯喎。個乞兒咯拉住我。但係老師講英文嘅喎。我真係唔知講咩。你唔識英文咩？我唔記得咗。你唔記得咗英文啊？你有冇英文名啊？我叫 JJ。點解你圓形嘅？我圓形㗎。係啊，你圓形㗎。我而家先知啫。你從來都未見過你咩樣㗎？我冇照過鏡咯，我照咗鏡我都見唔到自己。我頭先真係以為你用緊呢隻眼嘅。你頭先一錯，跟住之後兩隻眼去咗中間。好啦，唔錄啦，係嘛啦？唔好啦，你扮老鼠講嘢。係老鼠啊！你話你中意食咩？我中意食芝士。我中意食芝士。芝士好味，芝士好味道啊！我要食芝士。好辛苦。快快芝士啊！我愛芝士啊！好啦，而家表演上唇掂住下唇，下唇掂住上唇。乜嘢啊？好笑，頭先嗰個嘢。好啦，掂住個鼻。鼻起。你知唔知你嘴側邊有粒乜㗎？呢個係啊，舐佢啊，舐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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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咦，我見到你個鼻啊，係有啲好似鬚鬚咁樣嘅。你知唔知你而家隻眼係咩眼嚟㗎？漫畫眼。插爆你隻眼！好辛苦啊！唔錄啦。好啦。